下啫，咁樣反火就得㗎啦。Hello， 歡迎翻到我啲頻道啊！今日我要教大家做嘅就係三巴炒 A 瓜啦，咁樣佢唔一定要炒 A 瓜，亦都可以炒四大天王啊！變做咗今日我又買多咗 A 瓜啦，咁樣我都唔想浪費佢，咁樣變做咗我就用去蝦嚟做嗰個三巴炒 A 瓜，咁樣今日我就比較單調多少，教大家點樣去炒 A 瓜啦，唔嚟多講，先翻到我啲工作台先啦。OK， 先介紹下今日有嘅食材啦。咁樣三巴炒 A 瓜嘅話，主要係個三巴醬愛好食啦。個三巴醬我係預先煮好咗嘅，咁呢個都係我自己嘅獨門秘方啦。咁樣有興趣嘅話，我下擺再教大家。咁樣都唔嚟多講，翻我哋嘅廚房先。翻到我工作台啦。今日我用到嘅食材就係紅葱啦。紅葱嘅話，我係預先切好咗一片片嘅，一陣間要炒落去嘅。咁樣仲有 A 瓜啦，切手指嘅大細啦。三巴我已經係預先煮好咗，咁樣有興趣下一集我再教你點樣去做秘製嘅三巴啦。Let's go！ 咁樣我哋先嚟處理咗嗰隻 A 瓜先啦。入落去炒 A 瓜，佢比較香啲啦，冇咁容易腍啦。好 ，A 瓜落去。然之後洋葱都落去炒一下，翻火。然之後轉埋個三巴，炒香。呢個三巴入邊本身有蝦味啦，所以帶多少鹹啦，好似煲湯。咁啊，炒好嘅放落去，溝一下啦。火